買咗2隻龍蝦，擺入雪櫃雪一雪佢先湯。咁呢啲龍蝦就20磅1公斤，呢2隻都好重好大隻嘅，就買咗32英鎊。已經咧雪到啲龍蝦咧瞓咗，咁先煮一隻先，上湯龍蝦伊麵。咁呢隻繼續擺翻入去一陣芝士焗佢，咁啊要攞毛巾，咁可以用力喺呢個位咧擰一擰佢就得㗎啦。整嗰陣時最好咧就喺呢個星盤啦，因為佢都會有好多汁流翻出嚟嘅。咁呢啲蝦腳咧就可以剪走佢啦。咁喺呢度中間呢度剪開佢。咁我呢個蝦尾因為留翻佢，咁啊喺呢個關節呢個位咧，我哋切開佢。咁呢度又係剪開佢，或者你斬開佢都得。咁有一條腸㗎，記得就挑咗佢啦。呢條係腸，呢個蝦頭咧可以喺中間呢個位剪開佢。呢個沙羅掹咗佢，側邊呢啲腮一定要去清啦。切完嘅龍蝦咧，俾啲水沖一沖佢就得㗎啦。咁呢啲龍蝦好新鮮嘅，係本地嘅朋友出海攞嘅。咁呢個蟹鉗咧，可以拍一拍佢。咁啲龍蝦咧就吸乾水，俾少少鹽，少少胡椒粉，咁薄薄地上一層麵粉就得㗎啦。個龍蝦走一走油先，燒熱個油鑊，油溫最緊要夠熱，咁可以走咗呢個鉗先，
同埋嗰個龍蝦頭先。大概走20秒都得㗎啦。呢個蝦肉咧就10秒多少少都得㗎啦，10秒啊，12、13秒都 OK 㗎啦。攞一碌呢個伊麵先，呢個伊麵咧冇淥太耐，軟身就要撈起佢噶啦。我哋俾1湯匙炸過龍蝦嗰啲油，俾蒜蓉啦、薑片啦落去爆一爆，葱白，俾少少牛油，我呢個大約係俾2湯匙左右。俾翻呢個龍蝦落去，上湯600毫升。2分1茶匙嘅糖，大約1湯匙嘅蠔油，俾多少少胡椒粉。呢個係龍蝦嘅膏嚟嘅，頭先甩咗出嚟，咁我俾埋落去啦。冚蓋煮佢2分鐘。埋一個芡。
試一試個味。我覺得個味咧略為淡咗少少。咁我落返少少鹽。咁先將呢個肉撈出嚟先，將呢個伊麵擺返落去，索完啲汁就可以拎返佢出嚟，唔好煮佢。將呢個龍蝦擺返落去，將呢個汁再淋返上去。呢個龍蝦咧，嗰啲肉好爽啦，同埋鮮甜。咁可能啱啱喺新鮮響海嗰度撈翻嚟咧，真係唔同啲。兩個人食一碟伊麵，啱啱好食晒，好飽應該。